最後晚餐廳位於熙雍山，喺耶路撒冷舊城嘅西南面。相傳呢度就係耶穌同12位宗徒食最後晚餐嘅地方。而家睇到嘅建築物係12世紀十字軍起嘅，樓下係達味王墓。我哋而家係企嘅地方呢，就係十字軍時代方濟會嘅修院聖堂。呢間聖堂呢，係你見到係樓上嘅，我哋唔喺樓下，所以係 upper room。upper room 咧，通常就係指咧，我哋話叫一個樓廳，樓上一個大廳。耶穌咧叫門徒嚟預備最後晚餐嘅時候咧，叫佢哋話：你去城中有個人去攞水，你跟住佢。咁咧佢就會話俾你聽，我哋準備食逾節晚餐嘅地方喺邊度。咁佢哋咧就去到揾到咧樓上嘅一間房，就係呢個樓上間房。大廳裏面最引人注目嘅係作喺牆上面嘅祈禱龕，係回教徒佔領咗呢座建築物之後改裝而成嘅。大廳擁有十字軍時代嘅典型建築風格，樓房面向東方，同傳統聖堂建築將祭台朝向東方一樣。大廳佈滿尖拱同特色嘅柱頭，柱頭嘅裝飾仲係特別為紀念耶穌建立聖體聖事而設計嘅。點睇得出佢係紀念耶穌食最後晚餐、建立聖體聖事嘅咧？我哋睇呢度有個柱頭啊，睇唔見有一個好特別嘅柱頭啊？呢個柱頭咧叫做唐鵝步雛啊 ，Pelican 係咩雀仔啊？你哋應該識係咪？唐鵝係咪啊？啲唐鵝咧佢有一個好大嘅個嘴嘅，係咪？咁佢哋咧通常呢個係一個希臘嘅傳統嚟，佢哋話唐鵝咧，當佢冇嘢食嘅時候，就會用自己嘅血、自己嘅肉嚟到養啲小唐鵝嘅，有一個咁嘅傳說嘅喎。點解會有咁嘅傳說咧？因為其實咧。你離遠睇嘅雀仔咧，你睇唔清楚點解？你見到啲小唐鵝咧，個大唐鵝擘大個嘴，佢哋喺裏邊攞翻啲嘢出嚟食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遠遠睇就好似食緊佢一樣啊！話基督徒話呢個咁嘅比喻非常好，耶穌就用佢體血嚟到養育我哋，因此咧，唐鵝就係耶穌嘅象徵啦。可惜嘅係，而家建築物屬於以色列政府，基督徒唔可以喺呢一度開彌撒。只有去到附近嘅最後晚餐廳小堂舉行彌撒。由於達文西15世紀嘅名畫深入民心，令人不知不覺間以為畫裏面嘅就係最後晚餐當時嘅情景。但係李 Sir 為大家仔細分析，事實同畫中描繪嘅其實好唔一樣。你哋睇到達文西嗰幅最後晚餐圖，達芬奇係長台，仲係咧個人坐晒一邊嘅喎，第二邊冇人坐嘅，係咪？因為要影相啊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所以呢個唔係真實嘅，真實係點樣嘅咧？真實就係咁樣嗱，好似而家你咁企，你唔好喐嗱，咁樣，一個 U 字形嘅，而佢哋唔係坐啊，而係瞓喺度嘅，瞓喺度。係用左手咧挨住有個 cushion 咁嘅，然後咧就挨喺度，右手去攞嘢食嘅。所以呢度位係咁樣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咁樣。達文西嘅名畫都錯唔晒嘅，若望的確係坐喺耶穌嘅右面。呢個位係耶穌嘅位，呢個係聖若望，尤達斯。咦？你話 Peter 喺邊啊？係啊 ，Peter 喺邊啊？你哋點樣企㗎呢度？啊？企翻落嚟啦！嗱，企翻落嚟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就係伯多祿啦。呢個位伯多祿，點解咧？原來佢哋嘅咁嘅坐法咧，係平時佢哋食飯都唔係咁樣要挨喺度嘅，淨係呢一餐飯。點解？因為呢餐飯叫逾節晚餐，逾節晚餐象徵佢哋成為咗自由嘅人啊！因為脫離咗埃及啊嘛，成為咗自由噶嘛，所以原來羅馬時代咧，嗰啲人食飯就係咁樣食嘅，而且咧奴隸係企喺度，自由人係響挨喺度嘅，瞓喺度食嘅。如果喺耶穌右面嘅係若望，咁伯多祿作為宗徒嘅領袖，照推測應該喺耶穌嘅另一邊。
原來竟然唔係。首席喺邊度咧？呢個位係首席，佢有左有右兩個啊，兩個都係佢最尊敬嘅人啦，或者即係好嘅位嚟嘅，呢個客人位嚟嘅。末席咧就係呢個，但係耶穌係叫咗兩個宗徒去預備嘅，叫咗伯多祿同埋若望。所以入席嘅時候，當然佢都諗住一個喺左一個右啦。但係耶穌叫咗若望嚟呢度之後，叫猶達斯嚟我呢度，伯多祿咁點？好，既然我係宗徒之長，你都唔俾我坐喺你旁邊，我度度都唔坐，我坐末席。但係末席咧喺佢哋當中咧，就本來應該就係起身服侍嗰個嚟嘅，因為傳菜咧係咁樣傳嘅，傳到呢度或者有得食。所以咧，嗰個係伯多祿個位咧，佢應該起身咧幫人哋洗手㗎，佢唔喐啊。佢嬲啊！耶穌起身換咗衫，攞個圍裙幫啲門徒洗腳。你諗下，嗰陣時伯多祿哇，好唔舒服啦！哇，越洗一個咧，就越嚟就近佢噶啦，佢就越唔開心嘅，係咪？令人驚訝嘅係，出賣耶穌嘅猶達斯竟然被安排坐喺首席。耶穌好似想話俾佢聽，自己有幾愛佢。伯多祿被安排坐喺末席，亦都符合耶穌對宗徒嘅教導。耶穌話：你們中最大的要成為最小的，為首領的要成為服侍人的。耶穌就係要準備伯多祿成為教會嘅領袖，要佢成為教會嘅僕人。咁亦都解釋咗耶穌去到伯多祿面前，準備為佢洗腳嘅時候，佢同耶穌之間嘅一段對話。到耶穌幫佢洗嘅時候話咩？主，你唔可以幫我洗嘅。耶穌話：如果唔幫你，同我冇份噶啦。佢話咁啊，全部洗晒啦。佢話係咪？耶穌話唔需要，因為你嚟嘅時候已經沖咗涼噶啦。但係你行嚟嘅，洗腳夠啦。後來聖經點記載喺《若望福音》，耶穌幫佢洗完之後，耶穌就起翻身換翻衫，所以佢係最後一個。仲有就係伯多祿係睇到若望嘅。所以當耶穌話你當中有一個出賣我嘅時候，個個喺度問係邊個？伯多祿就做咗個手勢俾佢，你問下佢。你當時就喺呢個位，仲係挨住左手噶嘛？你就咪挨過去咯。係啊，唔使用隻手，呢隻手咧，隻手喺呢度，你隻手挨落去個心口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佢問耶穌係邊個啊？耶穌就話我點塊餅俾邊個，嗰個就係點咗之後塊餅俾佢，係咩多個情形啊？耶穌同宗徒共進最後嘅逾越節晚餐，一心喺臨死前同佢哋講最後嘅說話。可惜當時宗徒唔懂得佢嘅心意。嗰晚咧係一個遺囑嚟嘅，但係耶穌你諗下，佢就死嘅，聽日佢死噶啦。呢一個係佢好渴望同佢哋食嘅晚餐。但係佢哋到耶穌臨死之前食嘅晚餐，佢做緊乜嘢咧？呢度話佢哋起咗爭論，佢喺度嗌交，邊個最大？正話點解我哋話伯多祿去咗嗰度坐咧？伯多祿係最大啊嘛！佢哋睇下邊個最大，好似係猶達斯而家嚇咁。但係耶穌話俾佢聽，其實係我係師傅，但係我而家起手服侍你哋，係咪？後來佢同人哋洗腳，係咪？所以可以睇得出咧，耶穌嘅最後晚餐最後嘅説話係乜嘢？就係呢一句。所以耶穌臨死之後，佢話咩啊？喺《若望福音》話：我俾你條新誡命，你要彼此相愛。呢個就係遺囑啦。你要好似我愛咗你咁樣嚟到去彼此相愛。